禮堂啊，周華健唱歌，唱《夢駝鈴》喺你學校喺台大，哇！跟住一唱歌，哇聲銀鈴嘅聲音。我給你們介紹一下，阿雪是台灣大學，他的校友是周華健。周華健，你還聽過演唱？對。他剛才說周華健最好聽的歌聲是他18、19歲的時候。我問他有沒有好的 CD 機介紹，他說沒有。他說沒有。很出名啊！他是，你看這個年代多好。他是現場聽周華健唱歌，還免費，使唔使錢？唔使錢，真係 happy 啊！唱《夢駝鈴》，你直情你聽見佢把聲係覺得似係嗰啲銀鈴聲，哇銀器咁樣，好打磨到好光滑、清高嘅正。後來因為佢成日都要去嗰啲酒，咁未紅啊嘛，佢要去嗰啲酒吧埋場，成日都係啲夜晚走廊嗰啲。18、19歲。係啊，咁啊嗰時一路讀書，佢一路走去唱歌噶啦嘛。數學數學可能佢根本都唔係興趣嗰個嘅，入咗數學就入數學咯。但係都天才嚟㗎啦，嗰個時候佢都台大數學係。咁跟住就唱到把聲沙咗咯，係啊。你聽唔翻佢以前嗰聲。幾耐開始沙佢？好快就沙聲啦，應該係啊。仲有邊個歌星你覺得係天生嗰啲聲係靚？天生咪呂方同張學友咯。呂方係。呂方咪靚到飛起咯，嗰把聲。呂方老咗都好靚。係啊。有冇？其實我覺得天生嘅，即係有啲人咧，你咩都有感覺噶嘛。即係佢呢一度嗰個丹田運氣嘅感覺，佢天生嘅，佢都唔使學嘅，佢就已經做到唔傷喉嚨。係啊。佢張學友佢發開佢個胸共鳴可以喺好多位㗎嘛，佢話。但係張學友後生嗰陣都唔係好聽。唔係，都開始得，即係天生我就，雖然都後來一定有老師教啦。後嚟就，但呂方又係把聲一開咗嚟就咁嘅聲。羅技咧？其實可能學嘅我唔知啊，係啊。羅技把聲我係。羅文又係。係啦。但係羅文嗰種覺，你感覺佢唔係純粹天生嘅，佢係經過苦練翻嚟，有一種感覺係。我覺得羅文天生，呢個唔係佢天生有個質素，但係佢唱出嚟。嗰種唱功咧係學得好翻嚟，唔同張學友同呂方咯。張學友同呂方咧好明顯係天才型嗰種走出嚟唱嘅。咁嗰啲粵劇嗰啲咧？粵劇就一定要跟帶。馬師曾啊嗰種。係，一定要。當然每個人都有個天分喺度嘅。咁你梗係天才加苦練㗎啦，後天係啊。女歌星咧？女歌星啊？女歌星如果歌喉靚，我又唔覺得有好邊個靚。甄妮咧？甄妮都靚，一開聲就甄妮就靚啦，係。葉倩文都靚啦，我唔係嗰出啊，阿葉咩？葉麗儀。葉麗儀。哦。葉麗儀。係。都靚。因為老咗都靚喎。係啊。老咗演唱會啲質素都好。唔係嗱，你呢啲唔識唱歌嘅人就冇啦。阿 B 咪成日俾人鬧咯，阿 B 俾人笑添啦，因為温拿嗰時五虎啊嘛。其實天生識唱歌就係阿譚詠麟。係。你見到佢一路唱咧，其實佢冇乜走到聲嘅。係。但阿 B 咧係唔識唱歌人，佢哋講嘅自己都係。係。阿 B 咧就天生唔識唱歌，但係個後生靚仔。靚仔呢個最重要。咁跟住啲歌又做得好，咁但係後來咪越老唱得越嚟越差。係。係啊，因為佢唔識保養嘛。係啊。係靚仔夠。因為你唱錯咗，其實會唱壞把聲。我想問你覺得嗰個張國榮點？張國榮啊？所以我後生其實真係麻麻地嘅，唔吸引嘅。佢真係歲月磨出嚟嘅。因為我第一次咧見佢喺台北西門町路邊嗰度擺 show，冇人識佢。你嗰個年代真係好，冇人識佢。嗱你錯咯，張國榮係俾人柴台嘅。其實佢話開頭咧係好多次演唱都係好失望，俾人哋柴台啦，叫佢收聲啦。其實係唔紅㗎。係。咁嗰時喺西門町唱係冇人理佢嘅，唔好意思。你如果你後來預知佢咁紅，你梗係會啦。你攞實冇人理佢嘅，係啦。嗰陣慢慢磨出嚟嘅都係。後嚟咧，後期嗰啲你覺得點？其實張國榮就唔係唱歌叻嘅，我覺得係佢嗰種修養啊，嗰種人嘅嗰種對藝術嗰種追求啦。嗱，尤其一樣嘢，同性戀嘅人咧，藝術細胞特別好嘅。因為咧男生女相，女生男相咧就係絕嘅，係啦，男女合一啊嘛嗰樣嘢。咁佢係男仔，佢有女性性格，
係。咁所以佢咪敏感咯。同埋嗰啲少爺味啊，真係好。係啊，呢個真係有㗎，係啊。冇油喺度。佢嗰種譬如，但係你覺得佢嘅歌喉係啊，歌喉其實佢唔係好似張學友啊或者呂方嗰種天生咁靚嘅，佢賣嘅係嗰種藝術情懷咯，係啦，佢有一種嗰種味道喺度嘅。我好中意聽。就算你唱歌唱得好聽，你都唔會俾佢感動，因為感動人唔係技巧啊嘛，係裏邊嘅情感多啊。張國榮其實係佢嘅性格嗰種味道感染你。所以點解你見到大陸咩中國好聲音嗰啲咧？你可以唱到好勁嘅技巧啊，但係你唔感人啊嘛。我諗起啦，嗰個邊個？第一代歌神係邊個？我下先唔記得咗。第一代歌神張學友之前嗰個咧，許冠傑。係啦，佢唱得係冇技巧，但係完全冇技巧好感動人。但係因為歌詞係佢自己作，音樂佢自己作，咁咪全部喺晒嗰度咯。譬如佢唱《鐵塔凌雲》。佢真係唱到啲留學生嗰種味道出嚟啊嘛！喺異鄉喺外國，唔需要技巧，好孤單，唔使技巧，但係因為佢個內容已經贏晒啦嘛。係啊，你感動喺個內容上面啊嘛。嗰時好多口語歌啊嘛。係啊，唔係啊，但係鐵塔凌雲仲佢當時香港最好咧，就係香港冇干擾過，香港嘅中文程度一路都係中港台裏面比較完整嘅。係點解咧？因為英國人冇去理我哋啊嘛。再講落去我冇得讀㗎啦，到此為止。我一講呢啲敏感嘢嘛，佢未識。